喂，好，大家好啦。咁今日係2025年嘅9月29號啊。咁話咁快又去到9月尾啦。咁又係呢個季績啦。咁啊，今日啱啱咧恒指就已經係呢一個期權啦，同埋呢個期貨嘅一個結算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恒指啦，即係恒指嘅走勢咧，真係好棘嘅，好難捉摸，真係好難捉摸。咁咧就〜呢兩條線可以睇，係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就係、其實佢 kind of 係上到嚟呢度。其實我本身冇預佢，即係我之前佢已經講過，我本身冇預佢穿呢一條藍色呢條斜線啦。咁另外都係預佢冇，即係諗住可能 overshoot 少少呢一條咁嘅320呢條線，咁就會落翻去。咁但係睇收佢都幾強勁下啦，OK，即係佢都升穿咗，然後呢幾日咧其實有少少即係個跳跳紮咁樣啦，即係升穿咗，跟住有一支好大歐曬巴，跟住就落翻去啱啱個禮拜啦，跟住之後咧又彈翻上嚟，今日咧又企翻係咧呢個26250以上啦，咁啊冇啊，呢啲震盪市好難捉啊，捉唔到啊，咁啊見到上個禮拜咧 EN3係 sell 息路啦，咁。冇乜操作，我覺得都係等，即係我覺得即係睇個股啦，你唔好睇大市，你睇大市真係好難玩。咁啊，但係留意翻呢個 Fibonacci 啦，咁呢個誒 time ratio 同呢一個嘅 price ratio 啦，咁啊應該去到10月嘅第二個10月，即係下一個禮拜啦，下個禮拜啦，咁應該就會係呢段由33,500跌落去14,000呢段跌浪嘅0.618嘅時間，咁好大機會個 price 咧會翻返去0.618嗰個位，咁 which is 26,275呢個位啦，咁。都 make sense 嘅，即係總之下個禮拜會 hit 到呢個位啦。咁暫時嚟講係一個回調嘅 hit 啦。咁係啦，咁詳細其實就冇乜點睇嘅，即係如果睇埋期指啦，其實我本身諗住佢呢度可能係一個係1浪2浪咁樣啦。咁你話有冇咩唔妥？又好似冇咩唔妥，但係呢個2浪會唔會有啲深咧？係啦，即係。唔知啊，可能係 A 跟住 B，然後一個 C 咁樣。佢應該係一個點知佢係調整浪嚟㗎啦。佢係一個以小時嚟計嘅一個調整浪咯。咁但係唔識數，呢啲太細啦，數唔到嘅。OK，咁就唔數啦。好，咁啊，跟住之後啦，就睇一睇美國三大指數啦。咁啊 S&P 咧，我哋唔睇日線啦，我哋睇周線啦。咁周線咧上個禮拜咧又破新頂啦。OK。呢度又破頂啦，咁啊，EN3係轉咗 buy 息路，OK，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Nasdaq 咧，EN3都係 buy 息路啦，咁啊，ATH 啊上個禮拜，咁跟住之後 Dow Jones 繼續嘅都係啦，即係創新高啦，跟住之後 EN3都係 buy 息路，咁但係其實佢見到佢下面嘅 histogram 咧，其實佢都好細舊嘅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同港股一樣，個參考性唔好大，反而你捉啲個股仲好。咁跟住之後就係日經啦，唔係呢個係深證成分指數啦。咁啊，連續2個禮拜收息率啦。咁其實佢都係 keep 住咯，即係望住呢個 price 都見到啦。其實 keep 住咗3,900啊，即係其實要人為控制，唔俾佢上3,900，有少少咁樣咯。我覺得係係啦。咁所以其實佢應該繼續 keep 喺度 keep 一排先啦。咁我覺得係少少人為操作，我覺得冇乜太大嘅討論空間。咁啊，日經啦，咁就破頂，冇破頂，OK。咁即係呢隻係 inside buy 嚟嘅上個禮拜，咁但係 buy 息路嚟嘅，OK。咁但係呢啲位我覺得都唔係好值得入指數咯，即係都係有佢睇個股啦。咁啊，誒跟住油啦，油就升穿咗條 trend line，咁有機會繼續上。你見到個 EN3咧，佢轉咗做零下 buy 息路，咁呢個要注意翻。咁跟住之後咧，黃金會繼續向上啦。咁
佢上禮拜日線有少少回調啦，但係今日已經升翻上嚟，所以嗯冇乜特別。其實呢啲可以唔需要，OK。咁啊應該繼續上噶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美債就有一個反彈，係啦。咁我見到上個禮拜咧升1.9% 啦，2年期國債嘅孳息率，跟住5年期國債孳息率就升咗2.26%啦。咁然之後10年期國債咧就升到去升咗0.99% 啦。咁但係見到佢三個咧，下面呢個 EN3咧都係零下嘅 buy 息路，咁所以佢暫時未 show 到一個好強嘅一個向上嘅趨勢啦。咁但係都要繼續留意住啊，即係有機會佢可能佢真係繼續向上咁樣升穿呢個33角形都唔出奇。係咯，呢幾個都算係啲收窄型嘅一種嘅形態咯。咁我睇埋呢個30年期國債啦。咁啊，佢其實佢冇一個好明顯嘅一個向下嘅趨勢咯，我會話，即係你嗱，我老實講，佢其實佢唔係好叫跌穿咗呢條 trend line 咯，其實佢仲喺呢條 trend line 上面，即係呢個戰術係點嚟？呢個戰術係因為呢個下面係 sell 息路，所以先咁嚟嘅啫。咁但係佢一支陽燭咧，佢下面 EN3就屈上零㗎啦，咁我知啊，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呢個 Fetchwatch Tool 咧，咁其實下個月其實10月啦，減息個機會率都係差唔多90成嘅，OK 8成9啦，咁就減0.25啦，即係依家係4去到4.25啦，咁減0.25啦，90成機會㗎啦都，咁跟住之後咧，跟住就到12月，12月嘅話咧，誒、有機會有6成嘅機會會再減多0.25咯，咁啊係啦，咁就相信都係一個減息嘅 trend 啦，咁但係繼續保持留意啦，咁啊呢個中國國債啦，咁就上個禮拜咧繼續係一支陽燭嚟嘅，即係呢個 EN3繼續新高，即係呢個國債債價繼續跌，但係其實我冇乜點探討佢點解跌啦，但係即係可以探討下嘅，誒、OK。呢個中央銀行咧就擴大咗呢個誒國債嘅回購市場，咁啊就喺上海嗰度咧推出咗一個電子人民幣嘅中心啊，咁就要去提升呢個香港嘅離岸人民幣嘅呢個生意啦，咁啊加咪即係其實佢真係變相咪即係變相加息啊！即係變相加息，即係其實係佢做一個國債，係咪佢沽國債出嚟？沽國債出嚟，咁債價咪跌咯，孳息率咪升咯。我唔知道呢個查下先，呢個我真係唔係好了解喎。係啦，咁就呢最 basic 嘅嘢我哋就睇晒啦。咁跟住之後睇埋外匯啦。咁啊，DXY 咧上個禮拜咧就係陽燭嚟嘅，咁啊升咗0.55%啦。咁就下面 EN3啦，繼續係零下嘅 buy 息路啦，咁未上零就暫時冇乜特別啦。跟住之後啦，歐羅就 set 息路啦，咁就唔需要特別操作啦。咁啊，英鎊啊就嚟轉呢個零下 sell 息路啊，即係佢向緊零進發啦。咁啊，如果佢落咗零嘅，咁我哋可以睇下要唔要沽英鎊咯。咁但係到時再算啦。咁啊，其實理論上，如果你跟住呢個，其實你可以跟住佢哋沽 yen 嘅。咁但係，yen 嘅 trend 又好似好慢啊，令到其實大家好似都係行緊，懷疑大家都係行緊啲三角形態，即係其實大家都喺度等緊咧。大家其實都喺度等緊，唔知點喎。咁啊，見到呢個 won 啦，won 叫做 buy 息路，buy 息路即係沽得啦。咁啊，見到其實由呢支嚟講嘅話，其實都暫時個波動唔好大啦，即係呢度差唔多係
唔夠1%。咁啊，外匯有外匯玩法啦，外匯做槓桿啫嘛，係咪先？咁人民幣就上個禮拜就跌啦，咁跌咗少少嘅啫，跌咗0.25啦。咁但係之前嗰幾個禮拜都係咁升，咁少少回調，算係啲咩？咁啊，下面呢度就誒轉咗零下8條，即係等於 sell 息率，即係等於如果你即係等於如果你炒外匯，然後你買人民幣嘅話，咁呢個位你就要沽咯，就 sell 咯。咁咧，跟住之後就睇 crypto，我睇多少少先，睇埋港股先啦，睇下港股嘅持倉，然後我哋一次過再講 crypto 啦。咁啊，港股持倉咧，今個星期咧咁就沽咗兩隻嘢嘅，咁一隻咧就係呢個9660呢個地平線機械人，咁我冇辦法去 sell 息路。咁啊，見到其實佢上禮拜佢都插咗棍落嚟啦，咁所以呢個即刻下面轉咗 sell 息路。咁你話其實呢個高位已經回咗10幾個 percent，咁冇辦法啦。咁呢個 system 做唔到就做唔到啦。咁唔需要太介意，我覺得。咁啊，我覺得啦，佢因為咧佢本身係破咗前頂噶嘛，但係佢企唔穩前頂啊。其實佢呢支係應該當佢係一支針咁樣上。喂，唔係喎，呢個係哇哇呢個唔係好靚，但係有少少似黃昏之星咯。呢個有少少似黃昏之星，但係 anyway 啦，總之就係佢升穿咗前頂，呢個前頂，但係佢企唔穩，又落翻嚟，咁所以其實佢今次挑戰係失敗㗎啦。咁我預計佢應該都係會回一回，回翻可能9蚊或者8蚊咁，我覺得都唔出奇啊。跟住之後再睇下佢會唔會再彈。咁呢個我哋可以拉翻個 Fibonacci 俾佢咯。咁我哋繼續 monitor 住佢回到咩位咯。咁我覺得呢啲8.73啊，或者係8蚊啊，呢啲位其實都冇乜問題。咁但係就好睇佢而家行緊咩浪咯。即係但冇理由啊，呢個冇理由4浪嚟噶嘛。咁即係冇話可唔可以同呢個 overlap，我覺得冇乜關係。我覺得冇乜關係，即係佢落到嚟呢個7個1毫4咁，我覺得都唔靚咯，但係唔係啲咩大問題咯。咁呢度可以加多條線嘅呢度咁樣咯。咁呢個我當係支針咁樣啦。咁跌到8蚊咯，你當跌到8蚊咯。咁我哋到時再睇下點樣睇，都係睇息路嘅啫。咁另外一隻就係6693啊，呢赤峰黃金。赤峰黃金咧真係好核突啊！幅圖你睇下。咩啊？Inside buy 啊，上個禮拜係 inside buy 陰燭嚟，其實有啲 weak 咯，即係 weak 地咯，所以放開佢咯，放過佢咯，OK，放開佢，放開所有。咁啊，呢個6693啦，咁就 take 咗一個7% 嘅 profit 啦，咁就1600蚊港紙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另外960嘅話就會比較多少少啦，咁就34% profit 啦。咁我 take 咗6000蚊嘅 profit 啦，係啦，六千蚊都唔少，六千蚊一啲都唔少，對我嚟講。但係其實6000蚊又唔係好多，其實OK。跟住之後咧，咁就要加倉嘅，加倉咧就加倉呢隻2431，2431呢個係左價創新2431呢個，咁我未買啊，聽日買。誒睇好嘅原因嗱，首先買入嘅原因係因為 EN3啦，係咪先？跟 EN3除咗零啦，咁遲一個禮拜買啫，我又覺得唔係啲咩 big deal 嘅嘢。咁跟住之後咧，誒另外就梗係企穩58天線，企穩10天線同58天線啦。咁跟住之後同埋突破呢條 trend line，咁我覺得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嘅信號嚟。咁啊，另外一隻都有一隻調翻轉，有一隻咧好似嘅。就係呢個 CRWV 呢個 CoreWeave 啊，跟住啲電子嘢，咁呢隻我就觀望緊。點解咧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佢同前面嗰隻一樣，佢都係 EN3係上咗零嘅。咁但係佢有一樣問題就係佢呢度咧，佢跌穿咗支10天線。其實佢企穩嘅話，其實係靚嘅，但係跌穿咗10天線咧，
我覺得佢唔係好呢個突破，我覺得未必好成立咯。即係尤其是上個禮拜呢支陰燭咧，突破咗一支針，但係陰燭咁樣，我覺得唔係好一個好嘅突破咯。咁你話今個禮拜有冇機會收陰燭？我覺得有機會添㗎。咁所以呢日就觀望。咁但係如果佢突然之間一支陽燭嘅話，咁梗係唔同講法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到時再睇下點啦。咁真係密切留意住啦。但係我覺得唔係咩特別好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頭先本身仲有睇過一隻嘅呢個228啊，呢隻呢隻咧，昌泰控股唔係好記得做咩，但係我覺得呢度升得有啲高啊。我覺得呢個佢回得唔夠，即係如果你呢度 yen 三佢再回一回，然後再爆嘅，我覺得會靚啲。咁有機會我買，但係呢個我覺得唔係好值得買。咁跟住即係另外睇一個好核突嘅嘢啦，340啦，潼關黃金。即係如果你睇呢度啦，你齋睇呢橛其實係 OK 喎，冇問題嘅，即係可以上而係一個碗咁樣啦。咁你睇埋日線其實都冇乜問題添，除咗係佢好似弱過黃金，即係你知金礦股唔好跟啲黃金㗎，唔知點解。咁呢個就爆升啦。咁其實你睇呢度啲 part，即係梗係睇冇問題，但係你諗下點解前面呢度有一堆嘅時間，佢都係長期喺呢個7毫子以下嘅喎，即係呢個就好奇怪啦。即係呢隻你比起一隻正常嘅金股，我覺得更加係妖股咯。即係咁你由06年嘅時候無端端衝到上24蚊，呢啲係咪搭棚㗎？即係隨時係雞棚咁樣搭咗上去，跟住之後就，喂，跟住就07年就，但係你記唔記得，07年係港股直通車喎。嗱，你諗下，07個頂位係幾時先？07、08啦，其實係07年10月啊嘛。咁呢隻嘢係431，07年10月啊，唔係2431，2228。啊，sorry，340，sorry。340，咁07年10月啊頂位啊，340仲有隻隔離嘅，我真係唔知，呢啲係咪港股直通車嗰啲？都未到十月，佢哋已經自己插咗先，即係唔知，我覺得好奇怪咯呢隻嘢，即係佢市值好似佢嗱佢成交有1億幾嘅，市值好似100億，如果冇記錯啩。我唔記得，總之我覺得呢隻嘢妖妖地嘅，本身諗住買，本身喺幅睇下面，喂，其實下面呢度係唔錯喎，但係你睇埋成幅圖，我覺得真係唔好搞嘅，真係我覺得。咁啊，係啦，呢隻2431聽日買啦，咁就買呢個數，買600股，咁啊砌埋大概就係16000啦。咁呢個數會少過個倉嘅1/10，呢個倉位少少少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圖咧就唔特別睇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白色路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就唔特別睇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就自己翻去再睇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另外咧，今個禮拜咧，咁因為頭先沽咗呢個9660啦，同埋呢個赤峰黃金啊嘛。咁我手上 cash 大概係5萬蚊，5萬蚊咧買咗16000呢個自價創新啦。跟住另外咧，我分咗兩 part 嘅。一 part 咧就買兩 part 都係買美股，咁一 part 咧就買咗金，咁個金就買咗19,000港紙，跟住咧 TMC 咧就買咗17,000港紙，咁啊金咧其實因為我揸住個 cash 喺度咧，其實我有少少想避險嘅，即係我覺得差唔多跌㗎啦，我差唔多跌，即係你只不過問題係你係做冇最尾個注啫嘛，咁。但係我又唔想揸 cash，揸 cash 我就覺得唔舒服。咁我覺得反正金都會升㗎，反正今日係大息路，咁由佢咯。咁如果你話，誒今個禮拜見頂啊，下個禮拜一支陰燭跟住轉息路，咁我沽金咁由佢咯。咁反正你揸 cash，
揸 cash 我揸唔舒服嘛，揸住啲金好舒服添嘛。咁我啊咁，因為我覺得其實係有少少係你要持續去參與個市場咯，你唔好成日揸住 cash 企埋側邊，即係揸住金你諗下。咁其實你係做咗倉嘅 balance 嘅啫，咁你實有升有跌㗎啦，咁但係 overall 贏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金就繼續揸啦。TMC 咧做啲咩海底礦業嗰啲，都係啲礦啊 metal 啊嗰啲咁樣。咁呢個 buy 息路啦，我唔肯定佢係咪一個爆一啦，但係佢肯定係 buy 息路嚟㗎。咁所以就冇乜特別啦，就買啦。今日日線都靚嘅，52天線上面啦，10天線上面啦。咁所以呢隻嘢冇問題，咁所以就買咗 L 期嘅倉嘅1/10落去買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兩 part 每 part 1/10啦。咁 total 咧成個持倉咧就係24,000嘅港24,000美金。咁 which 咧睇翻港匯啦，而家就會係等於18,600港紙啦。咁就跟住我哋講 crypto 啦，講緊 Ethereum 先，講一個最熟嘅 Ethereum 先。咁啊，睇下日線先啦。日線咧最近數咧就數緊咁樣，咁咧有日啦、2浪啦。嗱，老實講，我覺得呢嚿嘢係唔靚嘅，呢個一浪係數得唔靚嘅。咁但係我暫時未諗到更加好嘅數法，但係我唔理啦。總之呢個一定係三浪，呢個應該係三浪頂嚟㗎啦。OK，咁所以之後呢個有個四浪，或者係我唔知啦。總之呢個係個調整浪啦，係咪啊？眼盲嘅都睇到呢個係調整浪啦。咁呢個應該係一個 A、B、C 啦。咁未調整完嘅，佢而家呢個反彈嚟嘅啫。即係冇見到佢彈翻上去，彈翻上去4100、4200咁樣好興奮，唔係嘅。呢條橙色線咧係 Ethereum 係3800、3900嘅時候，我已經畫咗喺度㗎啦。OK，咁啊，所以佢彈翻嚟呢啲位咧，即係唔好咁興奮啦。即係其實佢仲會再插咗個 E 喺度。咁啊，我覺得啦，插翻嚟呢啲位都唔係好過分啫。睇翻落嚟1.618，3500個支撐3500，仲有呢個支撐咧，仲有0.618咧，撳錯，有冇喺度？係 OK，我哋 lock 咗佢，lock 咗，唔係咁樣都可以咩喎？lock 咗佢，OK，咁就唔會咩到啊？誒，我覺得呢度係有可能有個 A、B、C，咁你行落翻3500啦，咁跟住之後應該有個大小嘅 B，咁然之後就再有個 C，有機會係咁咯，又或者純粹呢個 A、B、C 已經行完咯。誒，你話有冇機會係隻 A、B、C 已經行完，而家就落下一段升浪咧？嗯，可能可能，即係話係咪完全冇機會？我唔會話俾你聽完全冇機會嘅，但係我我 prefer 其實路線係佢再插咯。我覺得佢再插咯，即係我覺得佢應該9月應該埋尾再插一插，咁然後10月再升，咁你咁樣開心啲咯。咁啊，如果佢而家升，咁即係佢而家行完呢個 ABC 啊，咁我哋應該好快見到佢上翻4300，然後升穿4300咯。因為咧見到呢條綠色線咧係每日跌25點啦，跟住之後呢條藍色線係每日跌50點，呢個藍色線每日跌75點。咁你見到其實佢呢幾日咧，佢都係俾50同75夾住，咁佢難得而家上翻去，咁佢下個 resistance 咧就會係呢一條每日25點呢條線。咁只要佢升唔穿呢條25點呢條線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 regard 佢係仲係一個跌緊嘅 trend 嗰度。咁所以你話會唔會上翻0.5？我覺得機會真係細啲。我覺得佢如果佢回翻去0.618，
即係呢個係4300，跟住再落都仲有機會，係啦。咁呢個都 keep 住 monitor 啦。咁但係應該係啦，下個禮拜一我哋再出片嘅時候，其實大家就會知道個結果係如何啦。咁係啦，咁就其實就冇咁複雜嘅，就睇 EN3嘅啫。即係如果 EN3轉翻做 buy 咁，我咪買咯，係咪？咁另外就係周線啦，周線其實佢依然都係一個 sell 息路，即係其實我記得我之前有講過㗎，即係 Ethereum 咧，只要周線一出 sell 息路咧，通常都唔係一兩個禮拜嘅事，通常都係好幾個禮拜嘅事咯。咁 which 係應驗咗㗎。OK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短期之後你唔使睇得咁好咯，即係咁個周線仲 sell 緊，咁我覺得唔使睇得咁好，係啦。咁另外就係佢日線啦，佢仲喺呢個58天線以下，咁 which 就係一個非常之弱勢嘅一個 trend，所以我覺得唔需要太有信心咯，對佢，即係可以保守少少，等咯，等機會。咁如果你就做緊 DCA 咁嘅，你可以繼續做啦。咁跟住之後呢個咧就嗱、呢個咧 Bitcoin 咧就升穿咗啦。咁消息面就係咩咩咩 Tim Cook 啊，咩揸住 Bitcoin 同 Ethereum 咁啲消息嘢嚟嘅啫，即係中意炒一炒啦。呢度咧就升穿咗呢條咁樣嘅 monitor 嘅線，咁其實係嚟多，尤其是係你見到咧。佢冇跌穿呢個位嘅，咁所以佢係一個 high low 嚟嘅，更高嘅低點。咁有機會聽日啦，咁日線就會上翻零。咁我覺得呢個可以觀望下。即係你話其實我呢個 ABC 有時間畫嘅啫，即係佢咪真係落翻去嘅，我唔知嘅。即係其實我真係唔知嘅，即係我覺得睇 EN3啦，咁同埋睇下周線。嗱，你見到啱啱個周線仲係 sell 食路，我覺得睇周線啦。周線如果轉翻 buy 嘅話，咁嗰段浪會強好多，同埋你信心會大好多。哈，跟住 XRP 啊，窩窩突突咁行啦，收窄三角形啦。咁 suppose 應該係 A、B、C、D、E 嘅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嗱有機會佢 E 未行完，咁佢可能會升一升，跟住之後就插。又或者佢 E 已經行完，咁跟住之後佢就準備就爆上，即係其實無論如何之後都係爆邊咯，都係爆邊嘅啦。我覺得佢有機會喺度震多一陣，因為佢始終佢係山寨幣，佢好睇成個幣圈嘅 market 同睇個流動性。咁BNB 啦，上個禮拜我哋講過呢個黃昏之星啦，係咪？咁回一回又彈翻上嚟啦，我轉咗 buy 息路添日線，你先轉咗 buy 息路添，但係呢個唔係爆日嚟嘅咯。強嘅有機會，呢個黃昏之星嚟喎，佢真係唔會回多一陣咩？A、B、C 一個 X，即係會唔會係唔會咁樣？記唔記啊？記唔記啊？即係有機會再回一回，咁等個 Fibonacci 喺度啦，望下先。其實佢差唔多0.68啊，即係我覺得差唔多呢啲位啦。即係如果呢啲位咧，佢升唔穿嘅咧，咁佢就 drop 落去啦，應該跌穿呢個零呢個位，即係934呢個位。咁但係如果佢企得穩1000呢個位咧，咁有機會佢會上翻去試翻1085呢個位。係，我係咁樣睇咯。咁我梗係覺得佢回一回好啲啦。咁回一回，咁你等山寨貴一次佢就衝啊嘛。咁 Ethereum 咧超級核突，超級核突。呢條咁嘅 trend line 咧，俾佢跌穿咗。OK，呢條跌穿咗，係咪上一條片嘅時候跌穿咗？我完全唔記得。上個禮拜一、禮拜二跌穿咗。核突啦，核突報警。呢度其實你呢度應該係呢個定位拉翻過嚟就。咁你見到其實佢掂咗0.382呢個位，咁然後又彈翻上去。咁我覺得
我覺得咧有樣嘢 potential 嘅危險就係呢個係一個 ABC，咁於是乎之後就可能下一個 ABC 或者 ABCDE，而你見唔見到呢個其實係有機會係個 A 嚟，佢可能形成緊個 A 嘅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咁你就唔使旨意再見到佢翻返去咩250啊呢啲位㗎啦，即係佢200蚊停唔停到都係個問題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覺得 Ethereum 係呢五大 crypto 入邊要特別留意住嗰一隻。咁但係好老實講，我 Ethereum 嘅倉位又唔係好大，我好似得2000蚊本金啫嘛，咁所以我又唔係好介意佢跌落嚟。咁當然如果佢跌穿咗成本價咁唔好啦，咁但係冇啊，睇下長放喺度睇下會唔會爆上咯，因為好似 DOG 咁樣多 coin 咁樣。以前好似買咗幾多啊？買咗2000啊，買1000啊，不過呢家都係輸嘅。咁冇嘅，睇下之後以後山寨幣有冇機會再爆上嘅啫。其實都係儲，只不過係即係佢得好似粒米咁少嘅錢，所以唔係好 care 嘅。咁當然你話積少成多啦，咁但係冇啊，我覺得幣圈有少少 buy and forget 咯。咁然後你再搏下佢睇下會唔會升，都升咪升咯，唔升就當投機咁樣輸咗咯。咁我唔係好俾人 fat 嘅啦，OK。咁啊，咁我今日段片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啊，留意住嘅就係呢個 HIBOR 啦，HIBOR 啊，誒點解刪咗嘅？邊有開過？留意住呢個 HIBOR 隔夜上個禮拜上到4，上個禮拜係啦，上過4啊。咁啊，如果做槓桿小心啲啦。咁啊，跟住另外，唔記得咗講呢個幣圈好食嘅兩幅圖，第一幅 Total Two 就係成個 crypto 除咗 Bitcoin 以外嘅總市值。咁啊，呢度似係咁，呢個 trend 啦，呢個 trend 啦，呢個一條啦，跟住另外呢一條啦。咁啊，應該係上面嗰條啊，下面嗰條唔使。咁啊，唔好跌穿呢度啦，跌穿呢度嘅話唔好睇咯。即其實呢個 cup and handle 嚟嘅。咁如果山寨幣咧，要開始嘅條件咧，就係呢度要突破成功。咁因為突破成功嘅話咧，咁啊大概就帶到我哋去到3B 咁就3個 B 人啊，即係估當幣圈可能就 double 一下，double 有冇 double？都 double 到啦，係啊。咁啊，但係呢度要再突破先啦。咁如果你見到佢而家咁樣周線咧，佢仲係 sell 食路咧，咁啊又點跌落去咧？其實就搞唔掂嘅。咁睇埋日線咧，日線跌穿咗呢個35、28天線啦。咁而家想回補翻上去，咁啊睇下得唔得啦。咁啊，如果咧佢可以升穿又升多10%啦，咁啊升翻穿呢個位嘅話，咁有機會啦，即係佢可以，即係總之佢要 keep 到佢成功突破啦，keep 住向上啦，咁山寨幣就會開啟啊。咁如果唔係有機會佢又回翻咧，咁你呢個吸引 handle 就好大機會唔成立，因為而家個吸喺呢度，handle 喺呢度，其實而家行緊 handle 係啦，咁。呢個 Total Two 啦，就包括住 Ethereum。咁睇下 Total Three 就唔包括 Ethereum。咁但係有個好危險嘅就係 Total Three 幅圖咧，我就畫到咧呢個係 ABC。咁如果呢個係 ABC 嘅話咧，咁即係其實佢意味住佢而家呢個即係而家山寨幣佢應該有個回調喎。係啦，咁啊睇埋呢個 BN3，其實佢都係 sell 息喎。咁如果咧佢真係做呢個回調咧，咁你亦見到其實佢冇咁快有山寨貴嘅。佢山寨貴咧，就算有啊，可能都要等到下年1月或者下年2月。咁今年嘅10月、11月、12月應該就係 crypto 嘅半個寒冬嚟㗎啦，因為你啲幣應該全部都要插咁插先，插到1月。
插到1月。其實有機會喎，如果 Solana 幅圖，你睇下，就插到1月、2月再爆，哇，好危險！如果 Ethereum 調整到下年1月，咁可能會0.5咯，0.5係啊，有機會喎。即係睇下呢度 A，跟住之後10月就會有個幣圈狂歡咯。咁但係唔會升穿前頂咯，跟住1月就會落翻0.5咯，有個咁嘅機會。呢個要小心，我覺得，即係唔好聽到啲人講話山寨貴，冇腦衝入去。我覺得真係要小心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呢度好大機會咧就回一回啦，然後再衝低。呢個嘅話咧，呢個回到邊個位啊？因為呢度，excuse me，咁樣應該就咁樣嘅一個 A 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有少少似 A B C，係啊，A B C X A B C 係有機會係，即係有機會呢個 A 啦，跟住可能 B 可能會有回翻少少，即係可能有個突破咯。但係其實突破係唔 long lasting，C 可能落翻呢啲位，落翻去呢隻腳呢啲位，應該有咁嘅可能。咁啊，BTC 就好自然啦，BTC 就俾機會佢回咯。呢個可能會即係企硬啲，但係都可能會回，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性。我覺得呢個係唔可以忽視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，咁就幫我 like 啦、comment、subscribe 啦。咁啊，其實呢段片純粹係記錄我嘅一個心路歷程嘅啫。咁啊，唔係任何嘅投資建議啦。咁啊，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先。咁啊，拜拜。